哇！你喺度摸鏡頭喎，又喺度出埋晒呢啲招數。乖，我又嚟先。咩招乖數啊？乖，乖乖，喂，唔準啊！好嘈啊！呢個遊戲 game，救命啊！哦，喂，你咁 pro 嘅，點解你有大笨象衫嘅？舉報你先，外我以前有掛。玩過啊嘛，明明今日係恐怖 game 之日，咁變咗玩 Fall Guys，實笑死。因為要中和翻成件事。點樣玩㗎？我哋目標拎冠軍。我目標就識玩啊！左掣係可以捉住人嘅，左掣捉住人，唔知係咪咧？我記得好似係。咩嚟㗎？應該又喺度嘅。啊！我覺得自己玩跑 night 啊！誒喺我隔離嘅。啊！耶！過咗，我同大家一齊過。真係㗎？誒，係咩啊？要玩嘅呢個？磚頭派對要避啲長體停留喺平台上面，你可以捉實人哋，跟住咧拱人哋嘅，好似我試下先。你試下捉我啊！你知嘅點解？哇！啊！哇！你好似啊！好渣啊！話咩嘅呢個？唔知啊？好啊！嚇死！哇！哇！啊！啊！誒，咁啱嘅。啊啊啊哈！好煩啊！哈哈！第幾名啊？我第一個啊！呀，我過咗啦。第一名啊！有一斗當先。哇！你哋唔好跟住我啦！啊！啊！好 worse 啊！啊！本身係第一名噶嘛。第一名係我嘅啦。啊！聽到你個叫聲我就安心啦。死啦！死啦！第一名啊死啦！嗱！啊！貪心。死啦！死啦！冇你嘅事啦，未死！未死！未死！冇你嘅事啦。壓哨！哎呀，真係可惜啊！按下按鈕睇地圖畫面，咩啊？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哇！呢個好似真係好似跑 night 咁，我覺得。哇！你有啲料到，哇！哇！我要跌落去幾多次啊？救命啊！啊！我喺邊啊？唉，差少少。啊！哈哈哈！拜拜啦，郭文峰。過分。呢個點玩嘅呢個？最後一回合喎，呢個係。睇我表現啦，嚟！哇！你隔離有條蕉喎。係喎，小招喎，呢個係。
點樣玩㗎？起身。啊！睇我表現啦，睇我表現啦。好笑啊！吓？好笑啊！好笑哦，妖！喂呀！我以為係嗰啲過關系列咯，點知係避開系列咯？搞錯啊！會。